咁咧就呢個部分咧係講到咧天國嘅想像同埋咧今日嘅實踐嚇。咁咧呢個部分咧嗰個教學嘅焦點咧就係咧耶穌嘅末世教導咧，唔係要我哋猜下嗰個嘅時間啊，即係耶穌或者幾時嚟啊，天國幾時嚟嚇，而係我哋咧要喺今日今時今刻咧嚟活出呢個天國，就係將耶穌嘅末世講緊視為一個牧養性嘅準備啊，而唔係用嚟恐嚇信徒嘅工具。透過比喻咧同埋審判嘅信息咧，嚟到塑造我哋今日嘅選擇同埋價值觀。就係教導嘅目的就係咧從天國嗰個想像嚟到出發，而咧塑造咧我哋今日嘅實踐嚇。咁即係呢個其實咧係想講咧，就講到咧最尾嗰個嘅講論就係到咧嗰個嘅警告，末世嘅警告嚇，山羊同埋綿羊嘅分別嚇，嗰個十個童女嚇。即係好多時咧，啲人一睇嘅時候咧，哇係啊，我好驚喎，我唔知我係山羊定係綿羊咧，或者係哎呀，我好驚我唔知道嗰啲燈咧就唔夠咧嚇，如果唔夠嘅時候咧，哇係我就入唔到門口啦咁。其實就唔係，而係咧嗰個嘅主要嘅目的係一個牧養性嘅話咧，就係話到我哋點樣嘅，即係每時每刻不斷嘅緊守。咁咧，所以嗰個核心嘅要點咧，亦都係喺 Brunner 同埋 Friends 嗰度咧嚟攞出嚟嘅，到咧警醒係一種嘅心態，係一個忠心嘅臨在嚇。咁咧就 Brunner 就話：耶穌唔係要我哋逃避世界，而係要我哋咧喺日常嘅生活之中咧嚟到忠心嘅嚟到服侍，好似嗰位按時分糧嘅僕人咁。呢個咧亦都唔係一個咧去預言、去猜測呢一個末世嘅一個嘅地圖，而係咧天國生活嘅手冊。耶穌嘅比喻咧，訓練門徒咧係如何咧帶住呢個盼望咧喺延遲中嚟活着，即係話呢個末世係延遲咗，而我哋咧仍然係盼望着呢個遲嚟的即係審判啊遲嚟的嘅末世。咁 Friends 咧強調就係呢個嘅經文咧就好似象徵與牧養嘅功能。唔係讓人猜末日嗰個日期，而係話呼召人咧日日嘅警醒。咁嗰個問題嘅引導就係到，如果今日耶穌翻嚟嘅時候，你希望佢睇到你做緊啲咩嘢咧？即係我唔知大家係咪想耶穌依個時刻翻嚟㗎嚇？即係我喺度玩得咁開心，你遲啲啦，唔該咁嚇。定係話哇，你每日都係盼望住佢嘅來臨咧嚇？咁咧第二點就係喺比喻中嘅緊迫感啊，就係上帝嘅心同埋嗰個責任。Whittington 佢就話到咧，呢個比喻咧係展示出咧神對公義同埋忠誠嘅期待，審判根據嘅行動嚇，而唔係僅有嘅信仰嘅宣言。咁而呢三個嘅比喻咧，十個童女靈性嘅警醒緊守按照才幹受託嘅僕人咧，就係到要忠心負責任地嚟到使用嗰個資源。而綿羊同山羊嗰個嘅比喻咧，就話到喺小事上服侍最少嘅弟兄嚇。咁而嗰個問題嘅引導就係到咧，邊一個比喻對你具有挑戰咧？喺邊方面你會係可以更加嘅忠心咧？諗下。咁所以呢啲嘅比喻咧，其實亦都係咧帶出嗰個我哋對於即係末世嗰種嘅緊迫性嚇。就唔係話咧去猜測嗰個末世係幾時嚟，而係嗰個經文教學嘅框架嚟講咧，就係以嗰個想像力同埋實踐為嗰個主軸嘅。就話到咧忠心嘅僕人嗰個例子就話到咧，主人翻嚟會稱讚嘅咧，你要想像嗰個主人翻嚟點樣去稱讚呢個嘅僕人。咁而嗰個當下嗰個回應嘅實踐咧，就話到我哋喺我哋依家每日我哋生活嘅崗位嘅裏邊，我哋點樣嘅忠心嘅實踐 ，OK？咁咧你就盼望即係主俾我哋嗰個讚賞嘅時候咧，我哋就喺今日世上嗰個實踐就係一個忠心。咁十個童女就係一個盛大婚宴嗰個喜樂啦，同埋驚喜啦即係你能夠 join 到呢個大 party 咁所以當下嘅回應咧就係到咧呢個屬靈警醒，常備油燈，預備主嚟咁呢個係一個即係其實係一個正確嘅一個嘅反應即係一個學習。咁咧第14節至到30節就係嗰個才幹嘅比喻啦。嗰個主人樂意交託與回報忠心嘅人
咁啊發揮所託，唔因為恐懼而退縮。OK，咁然之後去到山羊同埋綿羊嘅比喻嘅話咧，就係、主榮耀再臨，審判係根據嗰個行動，而唔係根據嗰個嘅即係嘅理解嚇。喺最小嘅弟兄看見即係身上看到的基督。咁咧第三個就係咧James Smith 嘅理解啦，就話到咧帶住盼望嘅末世觀，真正嘅盼望就唔係逃避，而係被未來所塑造嘅嚟到而係被未來嚟到塑造我哋今日。OK，咁所以末世咧唔係愛嚟預測未來，而係塑造我哋今日嘅生活方式，希望成為一種嘅習慣，一種嘅信仰嘅姿態，活喺將臨嘅國度之中。所以即個意思即係話到，如果我哋真真正正盼望天國嗰個嘅生活嘅時候咧，盼望進入天國嘅時候咧，今日我哋又要準備啦，係嘛？咁所以如果你如果你知道你下一個禮拜要去邊度玩嘅話咧，你今日你要做好多準備，買機票執好晒啲嘢咁成。咁所以呢個咧，其實你係帶住一種嘅渴望同埋一種嘅想像嚟到迫使你今日你做好一個嘅準備。咁我們要培養一種嘅天國嘅想像力啦，讓盼望嘅圖像咧滲透咗進入我哋今日嘅實踐。咁所以咧，你又會睇得到咧嗰個將來嘅盼望同埋今日嘅實踐點樣去建立呢種嘅關係嚇。咁咧就係我哋嘅盼望咧，就唔係停留喺腦海嘅知識嘅裏邊，而係進入我哋嘅身體行動同埋群體嘅生活裏邊，面對著未來嘅想像咧嚟到塑造今日嘅選擇。OK。所以如果你知道你係好，既然你係好想入天堂嘅話，到入天家嘅話咧，你今日你唔會即係悠閒，你會係好積極嘅，你要準備你自己點樣進入天家。所以基督徒嘅實踐咧係對未來嘅國度嘅一種嘅預演。其實我哋每一次嘅崇拜，我哋即係對於一啲嘅事情嗰種嘅操練，要操練寬恕、操練嗰種嘅憐恤嚇，呢啲全部都係操練。喺呢個操練裏邊係準備我哋自己進入天家。呢個表咧就係對天國嘅想像啦，同埋現實中嘅實踐就到咧，王將會嚟施行審判，所以咧我喺日常之中咧就保持忠心，如同忠心嘅僕人。婚宴嘅喜樂咧同埋榮耀咧就係話提醒我哋要準備由警醒緊守過聖潔嘅生活。主嘅讚賞忠心同埋負責嘅僕人咧就係盡力嘅發揮神所賜嘅恩賜同埋資源。王同埋最小嘅弟兄嘅認同咧，就係服侍弱勢邊緣者嘅身上見到主。咁咧就核心嘅概念就話到，就話喺末世嘅想像，現在嘅生活方式係一個天國嘅見證。其實個意思即係話到咧，我哋今日呢個嘅群體係帶住一個天國嗰個嘅觀嚟到去生活嘅話咧，其實咧，即係一個嘅天國嘅見證，就話到咧喺呢個嘅黑暗嘅世界裏邊咧，竟然有一班仰望天國嘅人，而佢哋係有一個天國嗰種嘅生活嘅模式，係嘛？咁正如就好似話，當外邊嘅人佢哋見到我哋一班屬神嘅人彼此相愛，彼此喺呢個咁有天國嗰個嘅倫理、天國嗰個嘅生活嘅方式嚟到好享受地嚟到生活嘅時間。我哋係將天國嚟到預表天國喺呢個嘅世上，咁所以咧呢個咧終末嘅盼望同埋形成怎樣嘅心態同埋行動，就係到咧新天新地嘅正義、公義同埋和平咧，係活出信實管理同埋仁愛。王嘅再來同埋審判咧，喺冇掌聲嘅日子之中咧，都係保持忠心。救主嘅認同咧，就話到咧係最少嘅兄弟做嘅話咧，就係擁抱邊緣者實踐個憐憫同埋公義。婚宴嘅喜樂咧就係孕育警醒，充滿着油，準備好迎接主嘅來臨。咁咧就嗰個核心嘅教導就話到咧，唔係咧即係同大家傾嘅時候咧，個重點唔係問即係點樣去去臆測即係嗰個日子係幾時，而係今日我哋點樣活出國度嘅生命。耶穌係透過末世嘅比喻咧，唔係話要我哋去恐懼，而係要我哋活喺一個未來嘅想像之中。其實我哋因為呢個嘅想像咧，就將呢個想像帶到我哋今日嘅實踐嘅時間咧，我哋其實咧就即係初嘗天國嗰種嘅甜蜜啊！即係讓未來嘅國度嘅價值咧喺依家嘅生活裏邊咧，好具體地嚟到去彰顯出嚟。
咁所以咧末世咧唔係一個咧等待破解嘅密碼，而係一個邀請，而係邀請我哋咧今日就活出一個嘅天國嗰種嘅樣式。教會唔係一個末世倒數嘅中心，而係未來嘅王國預演嘅劇團。弟兄姊妹咧唔係觀望審判嘅旁觀者，而係咧積極嘅參與國度工程嘅僕人同埋子民。咁咧就教學嘅方法啦 ，OK。咁咧現代嘅比喻啦，就用照顧病人嘅看護啊、財務管理啊，或者係一啲嘅夜間當夜嘅一啲嘅人做一啲嘅比喻嚟到幫助學生咧去喺呢個嘅角色或者呢個嘅崗位嘅裏邊，你點樣嘅嚟到做一個稱職嘅一個嘅人咁或者係小組嘅反思啦，小組分開分配3個比喻，各自分享每一個嘅比喻點樣塑造我哋基督徒嗰個責任同埋理解啦。提問互動啦，就係警醒今日有咩嘢咩意思咧我哋喺等待審判嘅時候，話係等新天新地咧咁呢啲其實咧係幫助我哋去點樣能夠咧對呢個天國嗰個嘅理解。所以你睇到馬太福音咧，其實佢喺登山寶訓裏邊佢講到嗰個嘅信徒個人嘅特質。然之後講到咧，信徒群體之間互相之間嗰種嘅相交嘅關係，咁去到呢度嚟講咧，其實佢就話到喺天國嘅倫理就係咁噶啦。咁我哋今日如果能夠有呢種咁嘅特質嘅話咧，其實我哋話願佢嘅國降臨，願佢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咁呢個咧係耶穌教我哋嗰個嘅主禱文裏邊嗰個精義嚟嘅。咁問題反思咧就係到你對未來嘅天國嘅想像係咩嘢咧？你若知道主明天嚟嘅時候，你今日會點樣呢？你會點樣活出羊嘅生命，而唔係山羊嘅生命呢？咁即係其實最大嘅問題就係到我哋返咗教會，我哋覺得我哋已經達到，我哋覺得我哋已經都係即係坐穩腳，即係等上天家。然而咧，即係個天國係何等嘅大，而我哋點樣去 envision 呢個天國嗰個模樣嘅時候，我哋就今日係點樣就活出呢個天國嘅模樣。咁咧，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幾，即係一個好subtle、好潛在嘅一種嘅意識形態，就係到我哋一班嘅信徒，其實我哋按照今日教會我哋個相處模式，我哋覺得已經我哋得到。然而我哋再即係重新去反思嘅話咧，其實我哋今日喺個教會嘅生活同天家有冇一個嘅分別咧我哋點樣能夠將呢個天家更加充實嘅嚟到去活出嚟咧？呢個係即係讓大家一齊去反思。咁咧就真正嘅警醒咧，係用未來嘅盼望嚟到塑造今天嘅選擇。末世唔係一個嘅日期，而係一種嘅天國生活節奏嘅想像，係今日就可以參與啦。馬太福音24章25節嘅裏邊咧，唔係關於將來發生咩事情，而係教我哋今日點樣嘅嚟到去活。警醒唔係差一個嘅末日嘅時間，而係被國度價值觀塑造嘅生命方式。又係將個比喻咧看作一個門徒訓練嘅工具，將末世咧看作今日忠心活出嘅動力，將審判咧看作咧對愛忠誠嘅確認咁所以一個真正係主即係第一就係耶穌基督佢嘅降臨，就係要將天國嘅道理帶到去人間。而之後咧，我哋有一班嘅信徒，即係咧就佢係我哋嘅生命嘅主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天國嘅道理咧就頒咗俾我哋。然之後咧，我哋一班嘅信主、信耶穌為主嘅一班嘅子民，我哋就係喺呢個咁嘅大嘅前提底下咧，我哋有天國嗰種嘅性情，亦都有天國大家彼此之間互相寬恕、互相嘅嚟到睇重嘅一種嘅相處嘅關係咁呢個其實咧就係咧已經係進入即係天國進入人間咁而我哋越傳福音嘅話咧，就越就係話越即係就正如嗰個嘅主禱文講我們在天上嘅父，願你嘅國降臨，係嘛？我哋對神嘅國有幾大嘅盼望咧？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咁所以咧，其實呢個主禱文裏邊喺呢個馬太福音呢個嘅 context 嘅呢個嘅框框裏邊嚟去睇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係我哋每一個信徒應該有嗰種嘅心態，就係到我哋每日所講嘅、所做嘅、所諗嘅，
都係願神嘅國嚟到我哋當中，因為佢嘅國喺度嘅話咧，我哋彼此之間就能夠有個更美善嘅一個嘅生活嘅環境，我哋有更好嘅生命。咁好啊，呢個停到呢度啦。